心病還需心藥醫，最有效嘅治療方法，除咗處方藥物之外，仲有咩呢？究竟一個精神病患者最需要嘅係咩呢？咩事啊？阿妹啊，你得未啊？我趕住返學啊。就得啦。咁早起身嘅？要咁早返工咩？你做社工要咁早返學嘅咩？係啊，最近有兩個學生啊自殺啊，而家啲細路真係好多情緒問題，咪早啲返去睇下佢哋咯。情緒問題。咦喂，最近伯冇精神點啊？冇啊，咪又係咁，都咁多年啦。冇周圍走啦係嘛？而家少咗啦，不過要買名牌喎。其實佢而家咁嘅狀況都長手尾啊。樂觀啲啦，唔好諗咁多嚇。上堂先，係咁嚇。OK。黃姑娘，我係6A 班班主任張 Sir 啊。張 Sir，我記得你，咩事啊？可唔可以傾兩句啊？係咁嘅，我嗰班咧有個學生叫蔡志南，自從麥聽一件事之後咧，佢就好奇怪，成日喺班房度自言自語，我擔心佢有事啊！你有時可唔可以見一見佢啊？喺學校入邊咧，其他同學仔對你點㗎？佢哋成日都講我，即係話你意思，其他同學成日都講你？係啊，佢哋成日都講我。你哋覺唔覺得咧？蔡志南呢排好奇怪啊！係啊，佢之前啲成績好好噶嘛，而家成績差到。係咯，我之前見到佢一個人喺度自言自語搣手指，又好似我仲見到佢喺度自己咬自己啊！佢會唔會有啲咩精神問題啊？其實你都有精神問題啦。咩啊？你嘅精神問題咪就係冇精神上堂咯。我覺得佢啊讀書超廢咯，點讀都係唔合格。係咯，我之前要佢讀書有出聲添喎，勁低能，簡直係廢柴之中嘅廢柴啊！好，全宇宙讀書邊個最快？蔡志南。我已經晚晚溫通宵啦，但係仲未夠啊！佢哋朝早又笑我，夜晚都笑緊我㗎。夜晚都笑你？係啊，佢哋無時無刻都笑緊我㗎。唔好嘈啦！志南，你冷靜少少先。我知你而家好辛苦，你試下慢慢咁講你嘅感覺俾姑娘聽啊！好辛苦啊！我而家好俾心機讀書啊，但係我讀極都讀唔入腦啊！我每一日淨係返屋企叫佢哋唔好嘈，已經嘥咗好多時間啦。
冇嘈啦，我好攰啊，但係我真係瞓唔到，唔可以讀得唔好㗎，我讀得唔好，啲同學仔會笑我，阿媽會話我㗎。我有時自己一個喺屋企嘅時候，會俾佢話到喊㗎。佢哋一話我就會好驚，然之後個心就會跳得好快，好辛苦啊！子南，咁佢哋而家有冇嘈啊？好嘈啦，求下你哋！我咁講，你係咪唔會信我？我信你，姑娘信你。你係咪想逼死我啊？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我都話冇咯。你仲話冇？我明明就見到你哋兩個眉來眼去。馮生，你可以睇下呢個係我哋公司最新嘅婚禮套餐，價錢都幾特惠㗎，最啱你哋兩位中意簡簡單單嘅新人。Cindy，你覺得點啊？你哋話事咪得咯。咁我哋揸主意啊。好啊，不如我哋睇下啲細則啦。好啦，咁就我哋揸主意啦。馮生，同咩生啫？叫我挑咪得咯。咁你都係叫我做 Susan 嘅。咁我哋嘅婚禮就……我親眼見到你哋兩個有嘢㗎。我同佢傾緊我同你嘅婚禮，我點會同佢有嘢啊？我哋拍咗拖6年啦，我係點你唔知嘅咩6年。我問你，個 BB 係你嘅，係咪？你講緊啲咩啊？你個 ex 啊，慧慧啊！喂喂，馮奕謙，真係好耐冇見啊！咦，你有咗喎，恭喜晒啊！多謝。都加埋有7年啦，我都。你中4就已經冇讀書啦，過咗外國留學啦。係啊。你見到啲咩啊？我哋傾偈咋。隻錶啊！你哋兩個隻錶一模一樣㗎。你咪瞞住我同佢喺翻埋一齊啊！小姐啊，嗰隻錶 common 到爆啊，通街都有得買㗎。仲有嗰隻錶係你送俾我㗎。係我買嘅咩？係喎。晴晴，你冤枉咗我啦。不如咁，我而家送你翻屋企好冇？唔使啦。唔好咁啦。我自己一個人翻去得啦。只想你仍在身邊，甜蜜像詩篇。來年的今天，你還在，往事段段續斷不刪減，亦難忘掉。懷念的當天，同渡過辛酸，何時泛今記野妒忌？離開的一刻，心坎如像亂麻。子南啊，其實你有冇諗過點解會喺屋企聽到同學仔話你嘅？你有冇諗過可能係你自己聽錯啊？可能啦。嗱，如果你都覺得可能係嘅話，不如我哋一齊諗辦法去解決啦，好唔好？好多謝你今日嚟啊，蔡太啊！其實咧，我同志南咧傾過好幾次嘅啦。我發現咧，佢有妄想同埋幻聽啊，好大可能係有思覺失調。點會啊？佢不知幾健康。
我好錫佢㗎，所以好多嘢我都跟得好足，佢要嘅嘢我都買俾佢嘅。點會有你講嗰啲咩症啊？蔡太啊，我知道你好錫仔仔，雖然而家我都唔100%肯定佢係有思覺失調，但係其實志林而家好辛苦，以佢咁嘅情況，我建議要轉介去精神科醫生作進一步嘅評估。精神科？你即係話我仔黐線啊？唔可以，我唔會俾我仔同嗰啲人一齊咯，冇病都變有病啊！你可以問下佢肯唔肯啊？明白嘅，志南啊，不如你出去等一等啊，好嘛？蔡太啊，我想知道最近志南有冇乜嘢特別事情發生過？咁啊冇喎。佢由細到大都好開朗㗎，我諗可能就嚟考公開試，功課壓力大，再加上有同學大吉利是咁樣走咗，或多或少都影響到佢唔開心咯。所以同你講嗰啲咩症冇關嘅。嗱，佢考完個試咧就應該冇事㗎啦。蔡太啊，同學嘅死都可能係導火線，但係要治本啊，真係要睇醫生㗎。黃姑娘，無論點，我都唔會贊成我仔睇精神科醫生。而且就嚟考公開試，佢啲功課咁忙，仲邊度有時間去睇咩醫生搞咁多嘢啫？但係有啲治療嘅時機，如果錯過咗嘅話，你得啦得，我翻去會安排工人煮多啲有益有營養嘅湯水俾佢，再買多幾份禮物俾佢，氹佢開心。你信我啊？過多幾日，佢就會冇事噶啦，黃姑娘。黃姑娘，我諗我唔使睇醫生啦，我估我真係壓力大啫。喂，蔡太啊，喂，你不如聽我講先啦。喂，唔通明知佢有事，我都唔理咩？唉，件事就係咁啦，你話邊個啱啊？咁嚴重，連你都懷疑？係啊，尋晚仲誇張啊！佢一收工翻嚟就問我點解要搶佢男朋友喎？嚇，點解？佢話我打電話俾你喎。喂，大佬，我係揾佢唔到，我打電話揾你揾佢啦。你教我點啦？未來妹夫。唔知點解佢近排真係好敏感，喐啲就話我同其他女仔有路。可能因為佢啱升咗職，工作壓力大咗啩。佢屋企有冇啲咩特別事發生啊？佢夜晚試過起身喊咯。我有時自己一個喺屋企嘅時候，會俾佢話到喊㗎。阿妹會唔會有思覺失調咧？嚇，思覺失調？咁我又唔確定。不過穩陣起見，你都係帶佢睇醫生啦。都啱嘅，但係如果帶都應該係你帶啦，話晒你係社工啊嘛。我夠想啦，佢而家嬲咗我啊！我仲叫佢睇醫生，佢真係睬我都傻啊！都係嘅。一係咁，你試下先。如果佢真係唔肯嘅話，我哋先再諗辦法咯。你記唔記得呢度啊？我哋開始拍拖就喺呢度。晴晴，我知你擔心我都好擔心你嘅。我同你家姐傾完，知你近排點？
不如我陪你睇醫生 check 下。其實我諗我真係有問題啊！我諗我真係有病啊！但我唔想睇醫生啊！萬一真係有嗰啲病嘅話，好影響我返工同埋我哋㗎嘛。但我真係唔知點同你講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明㗎，唔緊要啊，你諗到先講啦。晴晴，我想你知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你有病又好，冇病都好，甚至冇咗份工，我一定會娶你，我一定會養你，我一定會照顧你嘅。讓理想，讓理想像從前犀利，抱着你不分離，守護到終老。我想買呢個袋啊！我唔係你買買嘢嘅俾我，我唔係買嘢嘅婆婆，你認錯人啦！我好中意個袋啊！我個老公好中意呢個。黃姑娘啊，你黐線嘅呢個婆婆！姐姐啊，求你叫佢買個袋俾我啦！婆婆啊，你有冇屋企人喺附近啊？阿媽，原來你喺度，頭先咗邊啊？我想買個袋啊！阿媽，頭先唔好意思啊，冇嚇親你啊嘛。有少少啦，因為唔識得，但係而家冇事㗎啦。點解伯母會搞成咁嘅？係咁嘅，大約喺10年前，我爸過咗身，我媽好傷心，困住自己喺屋企成個月。初時以為佢傷心嗰度好快就會冇事，後嚟佢突然又求神拜佛，我都係諗住佢迷信啫。加上大學嗰時又多嘢做，都冇乜時間理佢。點知之後仲離譜。你快拎住你就冇事㗎啦。走啦，走啊！有一晚，我半夜起身，你點啊？我開頭都以為佢撞鬼，後嚟我帶佢睇醫生，原來佢有好嚴重嘅思覺失調。醫生話，如果可以早啲帶佢睇醫生，佢就唔會好似而家咁差。有時有啲嘢遲咗，真係追唔返㗎。評估過你嘅病徵，我認為你係思覺失調。思覺失調咁即係點啊？醫生係咪即係嗰啲精神病啊？唔使咁緊張，思覺失調咧係早期唔正常嘅精神狀態。其實任何人都有機會患上呢一個病嘅。嗱，好似喺香港啊，1% 人口咧就有思覺失調啦。點解會有呢個病嘅？呢個病咧就因為你腦裏邊嘅分泌失衡，加上一啲環境嘅因素，好似係學業啊、感情啊或者屋企啊等等形成嘅。嗱，當一個人患上思覺失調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妄想啦、幻覺啦、講嘢語無倫次，佢諗嘅嘢、佢所感受嘅嘢咧都脫離現實嘅。即係點啊？我會唔會好返㗎？及早醫治咧，係可以避免到思覺失調引起更加嚴重嘅精神病。嗱，就好似你傷風咳咁樣啦，你咳得耐咁就變氣管炎啦，更嚴重就會變肺炎㗎咯噃。吓？只要你咧可以準時食藥，做多啲運動，瞓覺嘅時候咧安排得好啲，情況係會有改善㗎。食藥啊！
日日食藥好麻煩㗎喎。我唔想俾我公司嘅同事知道我有呢個病。藥分好多種嘅，有口服啦，有針藥。嗱，如果你選擇係打針嘅話咧，一個月打一次嘅啫，咁你就唔使每日記住食藥啦。咁不如我哋試下先啦，好唔好？咁都好啲。心病還需心藥醫，最有效嘅治療方法唔單止係處方藥物，仲需要一份人與人之間最真誠嘅關心。每一個人都有機會病，其實只要我哋肯早一步，對患病者給予慰問、關心、承諾同埋無條件嘅愛，佢哋就可以早一日走出自己嘅困局，再一次開開心心咁生活。抬頭吧，你便會望見漆黑中星宿。曾未料的，能明白傷痛盡吐，才令你學會面對跨出這困境。不管堆積幾多的壓抑，路途上有我伴你左右，訴說得與失，願能陪着你走。Every time you need me, and I'll be there beside you。倦透的心你若正視，真心也沒要緊。If you need me, I promise never let go。這點不管再遇挫敗，來一起笑着放空，歡心一笑。時日遠走，隨年月早已漸去，誰願你獨個面對交織樂與悲？不管堆積幾多的壓抑，路途上有